好啦，跟住到 DSE Physics 2025年 Paper 2 Elective 1 1.4題 Astronomy 嘅題目。咁咧呢一條問題咧就問我哋咧，俾咗呢堆數據我哋，咁然之後我哋要睇翻邊一粒星咧係最光啦，同埋咧最熱嘅。咁咧呢一題咧，首先我哋睇熱先啦。咁熱咧就用顏色去決定嘅。咁咧就紅、橙、黃、綠、藍、靛、紫啦。咁咧一個 blue 就係藍色啦 ，orange 就係橙色啦，咁 white 就係白色啦。咁咧好明顯大家都知道啦，係藍色就應該係最熱嘅。咁所以咧應該係 B 同 C 嘅其中一個啦。咁好啦，然之後到比較 fit 嘅位啦。咁咧相信大家都知道 Mantle 咧係越細咧就越光噶啦。咁咧問題啊就嚟啦，佢呢度咧問嘅咧其實就唔係 Mantle。我第一次做嘅時候咧都俾人 fit 到啦。咁但係佢 fit 咗我揀個啱嘅答案啦。不過 anyway 啦，咁佢呢一個咧 luminosity 咧佢係以 watt 做單位啦，所以你可以當佢做5W啦、2W啦，同埋3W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呢個 intensity 咧係 watt per meter square 嗰個啦。咁佢而家咧問我哋邊一粒星睇落咧係最光嘅啦。咁睇落咧就梗係 intensity 啦。咁 intensity 咧就好明顯，如果講最大嗰個咧就係 Y 啦，有4個唔知乜嘢啦。因為佢嘅單位唔一定係 watt per meter square 嘅，佢呢度話一個隨機嘅單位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知道咧答案咧就係 B 啦。